嚇，你係睇唔到個前景，同埋我哋都俾咗好多時間去觀察，係覺得冇起色就算啦，係啦。即係賺唔賺蝕唔蝕，最唔捨得係呢間鋪。咁但係有陣時你都冇辦法嘅，係時間放手就放啦。咁事實上去到而家咧，已經走咗80%㗎啦，走咗80%客㗎啦，係移民。咁呢個係冇辦法嘅。咁大家有陣時啲嘢有人要聚嘅。咁個個做嘢辛苦，喂收工，撞到朋友仔喎，咁個個約埋去睇戲食飯，行埋街，咁就係咁解啦。咁樣先至聚到。當然啦，移民走咗好多人，大家聚唔埋嘅，亦都係一個事實嚟嘅。心情唔好，亦都係真嘅。你心情唔靚，我俾龍肉你食都冇味。咁當然啦，又有人少咗工返啊，或者即係好多原因嘅。咁變咗即係心情唔靚，錢又少咗，咁好難講嘅。同埋我覺得怨氣大咯，其實冇影響嘅。我成日講97嘅時候咪有咁多人北上。你要知道北上，就算真係大家係貪個價錢嘅，貪價錢嘅人始終都唔會喺度消費嘅。其實好多人可能大家顧左右而言他，走咗好多人，好多人移民，冇人肯咁講啫。即係或者人哋要留翻啲錢將來用咧。咁但係嘅，好多人唔夠膽講，咪賴北上咯。